會拍低資料。嗱，今日維修呢一部機嘅話咧，嗰個問題，6000瓦就用到12平方電線，燒兩組電線，係啦，所以你見到啲電線而家全部都要換兩組廢線，係啦，今日搞到要報警，就係呢間老細咧叫咗我哋幾次過嚟，我哋都話唔過嚟，係都話要我哋過嚟，結果過到嚟之後咧又冇錢俾。又俾連上門費都俾唔起。呢間鋪企黃大仙嘅，呢間鋪企黃大仙叫乜撚嘢？招牌都冇啲，直頭招牌都冇。你睇下呢啲就連招牌都冇嘅，肯定就唔得幾耐。所以呢啲咁樣嘅鋪頭直頭唔好幫襯佢。上叫到師傅叫咗幾日，話唔過嚟，結果要我哋過嚟。過咗嚟之後啦，呢間滋味餐廳啊！屌嗱聲叫師傅叫到過嚟，搞到我哋食停車費食油費，所以大家唔好幫襯，直頭整個烏蠅啊！